嗱，近就睇到，直落咧就到南屏華發商都。咁呢度過去咧，大概係2分鐘就可以到珠海市區翠微，再過去10分鐘就可以到山毛嗰邊。咁到拱北口岸咧，大概都係10零分鐘到啦。二方面門，陣間咧我哋就去睇下佢26棟88個方案同埋109個方橫廳戶型。咁我係咁先，我哋先去睇下小區嘅營立。今日我哋就入到嚟小區，我哋可以睇下嗰成個小區嘅園林綠化。咁呢個小區咧，佢就有游泳池會所係有嘅，同埋籃球、排球、羽毛球。咁再望下呢個兒童嘅設施。咁陣間我哋就去上去睇下個樣板房。係咁先，拜拜。過嚟睇下。呢兩邊嘅03戶型就88個方，04戶型就109係橫廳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先睇下呢一個。咁實質上咧，佢呢個咧係4房嚟嘅。咁陣間我同你哋講解。入門咧就有個入戶花園，佢做到咧就屬於係南北對流咯。即係中意睇景觀嘅，你就去感受下呢個景觀。呢個視野。採光就唔使講啦。咁視野好就梗係採光就冇問題。咁廚房呢度，廚房呢度咧就如果人少咧就冇咩問題。咁廚房係會細啲嘅。咁呢邊仲有一個細嘅陽台。佢迎升間隔咧，本身係呢度有個陽台嘅，咁就家下啲人咧就中意推出去，所以佢就睇起身呢個廳就會比較大。咁跟住落嚟呢度有個房間，睇下呢個房間，呢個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工位咁佢都做到係有3段式嘅。其實咧，即係呢一間房咧都係屬於係多功能嘅。如果即係好多人咧，佢就呢度仲有延伸間隔，呢度就有一個房間。咁係示範單位，佢就即係多個衣帽間咯。即係後期你想佢交流標準喺呢度係有一個房間。如果後期你唔想要咁多房間，咁你呢邊你就做一個衣帽間。咁主人房個衛生間，呢間就主人房。咁睇起身咧就成個主人房咧就大好多。我哋都望下呢個視野。咁房間嘅視野客梯係冇問題嘅。即係呢間房咧，即係你屋企人有3、4個人都就 OK 啦，可以住。跟住你呢邊咧就係大嘅109個方橫廳戶型。即係呢幾年比較興嘅，入門口有冇入門花園？啱先嗰個房間咧都係贈送面積。呢度廚房喺度。呢個廳咧就夠晒大，空調位呢度或者呢度都係贈送面積。咁呢個咧就係佢陽台亦都吹咗出去。咁你到時嘅話，你後期時咧，咁你呢邊你就可以擺洗衣機晾衫係冇問題嘅 ，OK 嘅。我哋再嚟睇，即係3個房加埋入戶花園嗰邊就4房。掃下呢個房間，同埋呢個衛生間。呢度仲有一個房間，即係佢呢邊咧都係做到係南北對流咯。視野採光係冇問題。咁佢即係你佢呢個就交流標準。你見到嘢就係咁啦。主人房掃下呢個，哇呢個衛生間幾大。即係沖涼嗰個位咧都係贈送面積。所以話2方面門佢呢度咧係100%嘅實用率咧係冇錯嘅。即係你可以見到。飄窗位又贈送，咁沖涼嗰個位又係贈送，咁空調位嗰邊又係贈送，飄窗又贈送，送埋入戶呢邊同埋呢間，所以咧佢個實用率咧就已經去到100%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就聯絡我，陣間我同。